啊，佐治嫂你真係好犀利嘅啫！頭先我送飯俾金婆啊，你一味玉子豆腐，另外一味清蒸魚腩，就食到你嘴舐舐喎。嗰啲係普通家庭餸嚟啫，煮俾老人家食，好唔好味道都係其次，至緊要唔好咁肥膩，煮得唔好咁濃，咁就啱佢哋食噶啦。哇！呢啲你都諗得咁細心，喂唔得啦，佐治嫂你過兩招俾我啊！全靠阿祖星啊，俾咗嗰個健康食譜我咯。如果唔係，我邊度識整啊？咦？你洗緊牛腩有蘿蔔，我估你今晚咧一定係整蘿蔔炆牛腩係咪啊？係啊，祖星同埋大眾嗰啲伙計咧最中意食呢味餸嘅，所以我咪今晚煮俾佢哋食咯。咁你一定要教我啊！唔使咁緊張，大家研究下啦，普通煮法嚟嘅咋。嗱，炆牛腩咧，至緊要落冰糖喎，跟住冚蓋咧就熄火啦。一嚟唔易燶，二嚟咧夠入味，三嚟慳柴火。咁之後咧，一陣間先重新再開火炆過佢，中間呢段時間咪可以做第二啲嘢咯。哇！你真係好勁啊，每樣嘢都諗到咁周到。哎呀，做家庭主婦梗係由自己安排噶啦。頭先我未入嚟之前啊，已經洗落啲衫噶啦。而家趁有熱頭咧，我走去晾咗佢先。但係你有乾衣機㗎，點解唔用啫？係啊，嗰啲衫有太陽曬過，香啲㗎，又襟留啲咧。平時我就係咁噶啦，2點零鐘咧，我就梗係抹地啊、抹窗啊、執拾下啲嘢啊咁。4點鐘咧，我就去超市買餸咯。5點鐘睺阿妹幾隻艇翻嚟咧，就落去睇下有冇魚。如果有新鮮嘅，咪稱翻條咯。翻嚟收翻晒啲衫，跟住準備煮飯啦。準時8點鐘佢哋有得食。哇！咁多嘢做啊，比着我1個禮拜都做唔完啊！唔會嘅，講慣嘅咋。哎呀，我有電話，我聽完電話先再同你傾下。喂？哦，我哋買齊晒嘅咯喎。咁啊好啊，好啊。咁你講低電話，我同屋企人商量過，然之後再打俾你啊。幾多號啊？2335759 7。咁好啦，好啦，係咁啦吓，拜拜。佐治嫂啊，邊個嚟㗎？哦，銀行咧打電話嚟 sell 保險啊。唉，係你先咁有耐性嘅咋，比着我一早收佢先。人哋都係想揾生意做啫。佢頭先講嗰啲項目，好似我張保單冇㗎，唔得，我攞個返屋睇下先。嗱，哇，全部都係保單嚟㗎。係啊，連大眾嘅勞保、屋企家居嘅保險，仲有每個人嘅醫療保險咧，年終派紅利嘅通知書，我都夾晒喺度㗎。哇，真係好多喎，但就分得好清楚。每份咧都黐晒啲顏色貼紙，寫低交保費嘅到期日喎。冇辦法啦，年紀大啊嘛，記性唔好啊，咁樣寫低又容易記得啊嘛。邊度係啫？我話你企你啊真，係俾咗我啊，都喺啲日曆度寫低幾時交電費，但係成日都唔記得嘅。我習慣咗噶啦，我次次咧收咗啲電費單啊、水費單啊、差餉單啊，我都夾晒喺度嘅。到月尾嗰陣時候咧，我就睇下有冇漏交到。如果漏咗嘅，咪交翻咯。只要你樣樣都整整齊齊啦，唉，必要時我唔喺度啦，佢哋要睇啊都清楚啊嘛。哇，佐治嫂，如果赤柱咧有最傑出家庭主婦選舉咧，我一定投你票。你唔好講到咁嚴重啦，呢啲係小意思嚟啫嘛，好普通㗎咋。咩小意思啊？要做得好就唔易啦，大有學問㗎。佐治嫂啊，不如你收我為徒啊！我真係好想做一個出色嘅家庭主婦㗎。哇嚇，講得咁嚴重嘅，你咧係祖星嘅女朋友，而且你仲想學識做好嘅家庭主婦，我梗係想幫你啦。總之你唔使客氣嘅，得閒就上嚟陪我傾下偈，我都不知幾開心。一於咁話。